夫醒，好好嘢，少林功夫勁，係好緊，我係鐵頭功，無敵鐵頭功，你係金剛腿，我係咁望吹。認真啲啊！少林功夫好嘢，真好嘢！少林功夫好嘢，很好嘢，少林功夫好緊，冇得頂啊！我係金剛腿，金剛腿，佢係鐵頭功。我頂你個肺！你唱咩啊？唱到喊驚啊！你嗰時有鬼五馬六，我啊一句都聽唔明白。唔係咯？你嗰時邊個作㗎？邊個做啊？講啊！其實創作嘅嘢呢就係好主觀嘅，不過你哋嘅批評呢，我一定會跟進嘅。況且唱歌只不過係前戲啫喎，高潮就係少林嘅大力金剛腿同埋鐵頭功。鐵頭功啊！仲話你歌詞唔得㗎啦！我唔係鐵頭功，嗰個先係鐵頭功啊！都話鐵頭功啊！鋼腿啊！哎呀，講邊金剛腿啊？金剛腿啊！金剛腿啊！哎呀，我先係金剛腿。鐵頭功啊！識唔識聽中文嘅啫？都話嗰鐵頭功啊！咁萌塞嘅你嘅人，咩啊？上環套啊！多謝晒，多謝晒！歡樂嘅時光過得特別快，又係時候講拜拜啦！大家聽翻首歌先 ，music。家人好唔扮嘢啊，仲頂得到喎！多謝晒，多謝晒。